我哋對內地市場咧係持一個中性嘅睇法，同上季度都係一樣嘅。第三季嘅港股同 A 股都表現得非常之亮麗，股市嘅流動性都係好高嚇，投資者嘅情緒咧都係高嘅嚇。咁而咧喺2025年咧喺北水向南嘅流入港股咧，亦都係創咗歷史嘅新高嘅嚇。咁中港股嘅基本面咧，亦都係繼續咧係企穩嘅嚇。但係其實內地嘅經濟咧係宏觀嘅形勢依然都係比較疲弱，咁亦經濟咧增長亦都要面臨一啲挑戰嘅喺國內。我哋對美國市場都係一個中性嘅睇法嘅。我哋係睇到就業市場咧係有所放緩，係能夠促使到咧聯儲局係開始佢嘅減息週期，而減息亦都係會有助到企業嘅盈利啦。美國科技嘅企業咧嘅盈利咧仲係咧高於預期嘅，但係估值咧持續都係一個高位，咁所以咧我哋都建議咧喺美國嘅投資咧係需要分散多啲投資喺唔同類型嘅行業啦。我哋講翻我哋對唔同資產嘅睇法啦。整體嚟講咧，我哋高配股票嘅，亦都頭先講到我哋較睇好日本，亦都較睇好亞洲除內地嘅股票。我哋喺美元債券方面咧保持中性，喺債券裏面咧我哋較睇好亞洲嘅債券。我哋對現金咧係維持咗低配，即係咧我哋建議咧係低配現金去高配股票嘅嚇。喺另類投資方面咧，大宗商品咧，我哋亦都會建議咧係配置一小部分啦，例如貴金屬啦。咁喺一個投資者嘅總體投資 portfolio 咧，我哋建議係少配一啲大宗商品嘅，因為咧係一個好嘅分散投資嘅 discipline， 亦都要跟隨佢嘅長線嘅投資目的咧，去恆常地調整佢嗰個投資分配嘅。